英國生活第5年，其中一個最頭痛嘅問題，每一日要面對就係今晚食乜。雖然看似周圍好似好多嘢食啦，但係其實有好多連鎖鋪頭你係見到入到去都胃口不大。想簡單又快喺屋企食呢，有時我諗唔到食乜呢，我就會去 supermarket 睇佢哋嘅預製菜。英國 supermarket 有好多呢啲所謂嘅預製菜，已經幫你 pre 整好晒，你只係需要翻去即係稍為加工，做少少工序，又或者甚至係可以即食嘅。咁多間 supermarket 之中，我自己最欣賞就係瑪莎嘅預製菜啦，因為我覺得除咗佢哋嘅選擇比較多之外呢，我覺得有啲嘢都幾得意。所以今日就同大家開箱英國瑪莎預製菜。第一樣我喺瑪莎買得最多次這些年來，就係呢一個頭盤嘅蝦，佢係熟蝦嚟嘅，即開即食嘅。佢有一款係完全零味嘅啦，即係冇調味，淨係熟蝦啦。咁你就自己可以買翻嚟自己調你自己中意食嘅味啦。另外有幾款呢不同嘅以調味版呢，我咁多隻之中我就最中意係呢一隻叫即係 Chili and Coriander， 即係一個辣鹽西味，我覺得係比較接近我哋即係港味華人的胃。一開你係聞到一個即係好重嘅鹽西味嘅。我本人並唔係非常之中意食鹽西，但係我覺得佢較個辣，再加埋呢個鹽西係搞得幾好食咯。咁你睇下呢，係一個已經熟咗嘅蝦嚟嘅，即開即食得噶啦。佢有少少似泰式辣咁樣嘅，但係佢又冇泰式辣嗰隻酸咯，係純粹真係輕微嘅辣，再加埋一個鹽西，咁所以呢都幾健康，味道算係都淡淡地，有少少調味，但係冇乜味精啦，所以好適合呢。如果我嗰日想要即係有少少傾向低脂啦，但係又未去到要即係淨係食熟蝦，乜嘢調味都唔加嗰隻呢，咁我就會食呢一隻咯。個蝦嘅嗰個肉質呢都係幾好食嘅，係啱啱好似整熟咗嗰隻，而佢係擺落嚟咁樣熟食，佢都維持到嗰個即係都幾新鮮嗰個味道咯，一啲都唔會話腥咯，所以呢個係我真係非常之常吃嘅一個菜式嚟嘅。第二款我超中意食嘅就係呢一個嘅即係帶子嘅前菜，佢唔係即食嘅，佢係要整嘅。其實有其他 supermarket 都有佢個版本嘅，但係我覺得瑪莎呢個係最豐富。佢係一個貝殼，上面呢就有啲帶子粒粒咁樣嘅，跟住鋪咗一啲薯蓉啊、芝士啊，有啲脆脆喺度。官方嘅做法就係話你要擺入去焗爐啦，焗大概幾多分鐘啊？焗16分鐘到嘅。咁但係我求方便呢，我通常就會等入去呢個氣炸鍋，咁樣又係等15至20分鐘。第一次係俾佢嘅外形吸引咗嘅，令到我即刻諗起嗰啲即係港式蒜蓉帶子粉絲。Supermarket 買到呢一盒呢，就可以叫做佢嘅西式版嘅替代品咯。一個即係唔好處就係佢真係得2嚿啦。咁如果你屋企人數比較多嘅話呢，就要揾多幾盒咯。已焗熟嘅帶子長這樣，係咪度啲薯蓉非常之豐富？望落係咪極度吸引啊！佢係喺一個咁嘅貝殼嗰度啦，之後入面呢有好多粒帶子仔嘅，粒帶子仔係咁樣嘅，一個珍珠帶子咁樣啦，細細粒嘅，都大概有幾多粒啊？1、2，標到出嚟有6粒，咁都幾多下。好有水準啊！我覺得呢一個調味就係芝士白汁啦，偏濃嘅，亦都好多薯蓉喺上面鋪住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係送走一流嘅一個小前菜嚟嘅。7粒啦而家。勁多，你睇下，雖然係細細粒帶子，但係7粒 plus 以上咯。而家 so far。另一樣我回購萬次就係呢一個嘅 Coronation Chicken Flatties 啦。Chicken Flatties 咧，瑪莎好似仲有其他嘅味道。咁另一隻我買得好常買嘅就係一個 BBQ 味啦。但係我覺得比較特別咧就係呢一個 Coronation Chicken 啦。呢一個又係唔係成日有貨嘅，晏少少啊，放工時段去買嘅話咧，好多時候都已經好快俾人買晒。Flatties 啦，即係佢嘅薄雞扒啦，佢已經幫你去即係整扁咗嗰個雞扒，咁所以佢係比較薄身嘅一片，已經係幫你調晒味、醃好晒㗎啦。咁但係你係要自己需要再整熟佢嘅。官方嘅整法就係話可以去煎咗佢啦，又或者係可以氣炸。我平時又係成日貪方便咧，就咁買呢一隻味，又或者係 BBQ 嗰隻咧，就咁一塊，佢一包裏面好似有5塊，跟住我就可能擺1、2塊落去個氣炸鍋嗰度，咁就簡簡單單又係變咗一餐咁。呢隻味啦，咖喱啊、mayonnaise 啊，再 mix 埋一個嘅酸芒果啦，出到嚟個感覺呢，極似我哋中意食嘅葡國雞。佢以前呢舊包裝呢，佢仲會配埋有一包類似即係白汁咖喱汁，即係有啲似沙爹王果白咖喱汁。咁但係而家佢就冇咗個醬汁啦，就淨係得佢以調味嘅呢一種即
即係雞扒。另一個就其實未食過，因為呢啲咁嘅煎炸嘢我都盡量唔想話多食嘅，但係我就即係睇到網上好多人就講話呢一個係還原到 KFC 味道嘅馬莎炸雞。Southern Fried 呢一隻咯，因為馬莎都好多唔同已經整熟嘅即係熟雞㗎啦，我就揀咗呢一盒 mini chicken breast 嚟試咧，因為貪佢冇骨啦。咁但係如果中意即係論骨啊，中意食啲有骨嘅嗰啲雞咧，就有另外啲即係有雞髀啊、雞腿啊嗰類嘅。咁我特登今日就揀咗呢個最方便嚟試下。佢唔係即食嘅，佢係你都要再即係整熱翻佢嘅。擺咗入氣炸鍋，大概就20分鐘到啦，咁就出到嚟就係呢個樣。但係個樣望落去真係勁似 KFC 嗰隻即係 chicken fillet 喎。切開佢中間啲炸漿唔係話好多，都仲係見到有雞柳嘅嗰個即係條紋與質感嘅喎。哇，好炸！真係似 KFC 個味道，係優質版嘅 KFC 味道咯，即係佢個脆漿又炸得脆過 KFC 啦，新鮮啲啦，嗰個雞肉嗰個口感又彈性過 KFC， 乾身同冇咁油膩個 KFC。同埋我最欣賞咧係佢冇骨咯，啖肉咯，因為我本人咧係即係唔係好識食骨嗰啲嘢，大家可以認住呢一盒啦。咁如果你嘅附近冇 KFC， 而你係突然間有一日想食 KFC 咧，就可以買一盒呢一個擺喺雪櫃咁啊，拎出嚟氣炸一陣，咁你就可以得到更健康、更優質嘅 KFC。馬莎近年咧係非常之積極擴展呢一個嘅 Taste of Asia 亞洲風味。我見到佢而家喺雪櫃勁多啲，即係無論韓國見到有韓國年糕添，總之好多亞洲嘅食材可以俾你買翻去自己整嘅。咁但係好多大部分都係有啲即係始終都唔係嗰回事。網上勁高評價啦，就係呢一個嘅即係 Pad Thai 喎，佢唔係即食嘅，佢都係要你即係再整一整熱佢嘅。其實佢係話最好就可以 microwave 佢咧，用微波爐，但係咁我冇微波爐啦，我就要用即係 stir fry 炒一炒佢，兜一兜佢大概3至4分鐘。哇！裡面係有蝦、芽菜啦，佢個汁咧已經係喺底㗎啦。哇！Thank you。哇，熱辣辣㗎！你冇自己加蛋㗎？佢本身有蛋㗎，佢本身有埋蛋喺度，嗰啲蛋碎喺度。好似冇味，好淡咯。鹹味又唔夠，酸味又唔夠。頭先吹咁大，唔好意思啊，麻麻地好食，可以唔食埋。我經常食嘅早餐 combo 啦，就係佢嘅牛奶 milk loaf 同埋呢一個嘅已經整咗嘅吞拿魚粟米嘅醬嘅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呢一個醬就直接去拎出嚟揷落個包度就已經係食得㗎啦，即係佢已經幫你 mix 曬一個吞拿魚沙律醬，你就唔使自己再開個罐頭，又要登個粟米，又要去整個即係 mayonnaise 再撈一撈先至揷落個包度。咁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你睇到佢嘅醬都非常之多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話我要好低脂、好 concern 啊包，佢用咗幾多材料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就未必係你嘅減脂之選嚟嘅。但係如果你係趕時間，唔想用腦、唔想煩，直接想一起身即刻有嘢拍落肚嘅話，呢一個就超級方便。但我想講一講係呢一個嘅 Japanese style 嘅 milk loaf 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所謂啦，佢自己講話係 limited edition 啦。咁你知我哋香港人啦，中意食麵包嘅嗰個口味就傾向係即係日式嗰啲甜餐包啊，甜甜地啊，鬆鬆軟軟嗰種。一旦你係想買啲即係好食啲嘅日式麵包咧，倫敦有幾間嘅 bakery 咧非常之正，但係一係就排大隊，而且價錢都相對不便宜嘅。但係呢一個好似2磅幾就已經搞得掂。呢個包咧拎到出嚟就係咁嘅樣嘅，就係一個即係看得出嘅甜餐包大多士包，好鬆軟咁樣嘅喎。佢本身食落咧啲甜甜地嘅。熟食與鹹食之後嚟2款超級難買嘅甜品。馬莎嘅甜品咧都幾出名，好食下嘅。咁之前有好多人講嘅就係話佢嘅 Tiramisu 好正啦。咁呢2款嘅甜品咧就唔係喺 Tiramisu 嘅嗰個區嗰度。咁呢2個咧就 exactly 喺佢嗰個冰格嘅嗰個位度嘅，即係嗰種即係 frozen food 嘅嗰堆嘅。咁就擺得耐啲啦。我特別中意呢一個嘅，佢咧係嗰種咧朱古力包住一個
士多啤梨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好中意玩嗰啲甜品呢，即係篤個棉花糖，叫懟落嗰個朱古力醬啊，篤啲士多啤梨，篤啲生果懟落個朱古力醬咁嘅。咁佢已經係一早預製了俾你嘅 pre-mix 版。佢除咗strawberry 啦，仲有 blueberry 啦，亦都有 raspberry 嘅。咁但係呢，最多人買嘅就係呢一個 strawberry 啦，係經常缺貨，係佢一整粒原裝嘅士多啤梨喺度，佢包住嗰層朱古力啦，裡面內裏嗰層係白朱古力，外面嗰層就係普通 milk chocolate 咯。大家拎出嚟食呢，記得要擺耐少少，等佢冇咁凍，如果唔係就係牙齒敏感。第二個非常之難買嘅甜品係佢個 raspberry 嘅 macaron， 但係佢唔係一個普通 macaron， 係佢中間仲有雪糕嘅 macaron。佢咁樣一盒嘅4包獨立包裝啦，有4粒，上面2層係一個莓味嘅 macaron 啦，中間就係一個 raspberry 味嘅雪糕。香港人對甜品最高評價，唔係太甜。佢個 ice cream 唔係好硬嗰隻，都軟軟地嘅喎，係有啲 cream 嘅感覺嘅。我就開始食得鬧交。個雪糕中間咧係比較偏酸嘅，中和翻上面嗰2層偏甜少少嘅 macaron。以上就係英國瑪莎預製菜嘅開箱啦。咁唔知大家又有冇啲咩即係英國預製菜可以推介呢？無論係瑪莎又好，又或其他 supermarket 嘅覺得好食嘅都可以留言分享，等大家就埋嚟一齊試下啦。呢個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呢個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channel follow my IG 撳埋鐘掣，又有新片第一時間你就知道唔會錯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